有冇試諗過喺你住緊嘅呢一個單位望出去就係咁大片一個湖景嘅感受係點樣呢？OK， 咁今日阿 Ben 咧就帶大家嚟到我哋大亞灣比較中心嘅一個位置，亦都比較出名嘅一個樓盤，叫翡翠山嘅。咁我哋依家可以望到啦。咁嗰個位咧就係益田假日中心啊。咁呢邊咧就係翡翠山嘅一個華美達酒店啊。咁下面我哋可以見到啦，有西餐廳啦，同埋飲早茶嘅地方，同埋呢一個咧就係餐吧嚟嘅啊，可以一邊食嘢一邊欣賞我哋嘅一啲表演節目啦啊。最主要嚟講，咁我哋可以睇到呢一個湖景啊，咁但係呢個面積嘅湖咧，都係比較少見噶啦。咁今日要介紹嘅呢一個單位咧，就係我哋翡翠山公寓嚟嘅，佢嘅一個面積咧係79點幾，即係大概80個方啦，啊，80個方2房單位，咁就喺我哋依家樓上呢度，啊，佢直接咧就可以望到我哋呢邊嘅一個湖景嘅。依家目前叫價嚟講，業主就係要52萬，咁我哋之前咧同樣嘅單位，同樣望湖景嘅單位咧，成交價要去到53、54、55都有吓。咁所以話今日呢一個業主佢放盤放到咁樣嘅一個價位嚟講，啊，基本上真係好難得嘅。咁如果大家仲想話劈一劈價或者係點咧，咁就要俾個電話阿 Ben 講俾我聽，你心目中嘅一個價位係點樣嘅，好嘛 ？OK， 咁我哋依家先去睇翻呢個單位先。當我哋上到嚟咧，呢度就係一個走廊位嚟嘅。咁我哋呢一個單位咧係屬於喺最西邊嘅一個西端頭啊。咁就我哋望到啦。咁呢度咧就係走廊嘅一個盡頭嚟嘅。咁我哋個單位就喺呢個位置啊。OK， 入到嚟咧，嗱呢啲咁樣嘅嘢啊，個鞋櫃同埋呢個玄關櫃咧，就係當時交付嘅一個標準嚟嘅啊。咁入到嚟咧，咁呢度咧係業主新增加咗一個鞋櫃喺度方位嘅。咁然後佢喺呢個位置做咗一幅背景牆啊。咁我哋整個客廳同飯廳咧都係喺埋一齊啦。咁我哋可以見到一個79點幾，我哋即係話80個方嘅一個2房單位公寓式嘅，咁可以做到咁樣嘅一個廳咧啊，咁樣嘅開間其實都係好少噶啦。最主要嚟講咧，我哋睇翻呢個位置啦嚇。佢呢一個咧廚房啊，咁我哋可以見到啦。嗱，呢一個燃氣爐同埋抽油煙機咧都係齊嘅。佢呢個咧係通咗天然氣嘅嚇。咁我哋喺翡翠山嘅公寓裏面咧，有部分嘅單位咧佢係唔通天然氣嘅，咁所以話咧佢係用唔到燃氣爐嘅。咁呢一個我哋見到係用燃氣爐啊，咁然後一個 L 型嘅操作台，咁吊櫃、地櫃呢啲全部有齊，係嘛？嗱，咁我哋可以見到啦，呢個業主佢自己咧就真係自己喺度住啦，咁所以係唔同嘅。咁我哋見到呢啲梳化咧，佢都係唔同嘅，佢係用咗實木，就可能有啲人就唔係話咁中意呢個色啦，即係睇落去比較老土嘅一個顏色嚟嘅。咁事實上嚟講咧，確實個業主咧我哋可以稱為係老人家啦，係嘛 ？OK， 電視機、冰箱擺咗喺呢個位，最主要出翻嚟，我哋睇翻個露台呢一個景啦。咁喺呢個露台咧，咁我哋望出去咧就係呢個翡翠山華美達酒店嘅呢一個湖景嚟嘅啊。咁我哋咁樣望出去嘅話，佢個景咧係非常之靚仔啦。咁其實咧我哋都呢個樓層唔算話太高，咁所以話我哋唔使
即係耷低個頭去望呢個湖景啊，都係非常之舒服嘅，好啊。咁喺個露台呢度咧啊，呢個就係電熱水器嚟嘅啊，萬和嘅品牌啊，千祈唔好話擔心會漏電啊，或者呢樣。依家咧呢啲咁嘅嘢已經係好先進㗎啦啊，絕對係經得起考驗啊。OK， 呢度一個洗衣機，美的嘅。咁我哋睇翻我哋嘅休息區啦啊。咁佢係2房單位，咁就得翻一個洗手間嘅。洗手間咧，咁我哋見到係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啦。咁呢個位置咧，佢係做咗一個踎廁嘅嚇。咁如果大家係唔中意踎廁嘅情況下咧，可以改一改佢，做翻一個馬桶都係冇問題嚇。咁然後呢度有一個飄窗位啊，咁空間咧仲係算足夠嘅。咁我哋睇翻一間細嘅房先，你睇下啦。呢個業主就擠咗好多嘢喺度啊！雖然話係最細嘅一間房，咁我哋可以見到啦啊，做咗一個訂製到頂嘅衣櫃。咁呢度咧啊，1.5米嘅大床咧，做到兩邊落地。咁同樣呢度仲有一個飄窗位。呢個飄窗位嘅景咧，咁就望出去係我哋外面嘅一個大亞灣大道呢條馬路嘅啊。OK。咁我哋睇翻呢個主人房啦。主人房咧，佢就放咗係一個1.8米嘅大床啦，做到3邊落地。咁然後到頂嘅衣櫃咧都係訂製好嘅。窗簾一打開，咁我哋就可以喺度靜靜咁樣欣賞下下面嘅一個湖景啊。OK， 咁呢一個單位目前業主叫價咧就52萬。咁52萬嚟講，其實咧呢個叫價就已經低過以前我哋成交嘅一啲單位咧，即係同戶型下，同樣係望湖景嘅個成交價咧都有去到係55萬、54萬、53萬都有。咁依家52萬嘅叫價就已經係低咗成交價㗎啦。咁有中意嘅朋友，不妨可以 call 翻阿 Ben 啊。講俾阿 Ben 聽，你心目中嘅價位係幾多呢？ OK， 咁今期嘅節目就到呢度，我哋下期見。